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係上月嘅356尺單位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去望一望啊！咁一入到嚟呢，呢個就係客廳啦。咁呢邊呢，就係飯廳，咁都分明嘅。另外呢個單位呢，佢有一個特別之處呢，就係樓底相對會比其他高嘅。咁呢邊就係廁所啦，咁你見廁所佢呢邊呢都會有個工作平台，咁俾你放啲雜物啊嗰啲都 OK 嘅。咁呢邊就係一間儲物室啦，咁如果唔想做儲物嘅都可以轉做書房。咁呢邊就主人房，咁你見都係有兩隻窗嘅，咁通風都相對會好嘅。咁呢邊就廚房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可以揾我李家國阿邊。